係猜司機決定嘅。因為下一屆大選，我邱光耀唯一要打嘅選區就係猜司機嘅選區。佢去到邊度，我跟到邊度；去邊度提名，我就喺邊度坐瓜去，好唔好啊？所以要打猜司機要做足準備，因為差唔多1個月前呢，1個月前喺《星洲日報》嘅頭版有俾個敦臉影史，即係馬華公會嘅前任總會長一個頭版嘅專訪。《星洲日報》寫敦臉影史講咩啊？佢話蔡司機是一個聰明的政治人物，蔡司機口才很好，但是蔡司機有 VCD， 係咪？所以我要打蔡司機，我一定要做足準備。佢有 VCD， 我就要出 DVD。廣告時間到啦嚇，1分鐘搞掂嚇。嗱，我度有2集嘅政治棟篤笑，一個係我私人嘅，我一支公講晒3個小時，最新㗎嚇。呢個咧係我夾林冠英同埋行動黨嘅青年團嘅團長陸少虎同志一齊拍嘅，1日1個小時，所以要打猜司機一啲都唔簡單。你冇 DVD， 你千祈唔好挑戰 VCD。不過你又唔好買錯喎，你買錯你攞猜 CD 同我換咧，對唔住冇得回水㗎嚇。所以聽我講清楚先嚇，我嘅棟篤笑講足3個小時，猜 CD 嘅聽講得28分鐘啫。我嘅 DVD 主要係表演口才，猜 CD 嘅係表演。你知我講乜啦？英文就叫 ice cream 啦，係嘛？我嘅 DVD 係冇女主角嘅，猜 CD 嘅係有女主角㗎。我嘅 DVD 就好似我今晚演講咁樣，聲音洪亮，咬詞準確。猜 CD 嘅聽講冇咩對白，偶然之間你會聽到shit， 係咪啊？有睇過唔該拍下手掌啊！哇！怡保都好多鹹濕佬啊！最重要嘅係我嘅 DVD， 我嘅老婆敢出嚟賣嗱，呢個係我太太㗎，剪住數啫。呢個就係我太太着黃色衫嘅，就係我老婆啊嚇！我老婆敢出嚟賣我超人嘅棟篤笑 DVD， 猜司機老婆打死都唔敢出賣嘅 VCD。除此之外，猜司機嘅秘密武器就係雀仔。大家都知啊，猜司機最中意擼雀㗎係嘛？所以我要對付佢條擼雀咧，我就要出一隻神雀。呢個就叫行動黨精選嘅吉祥物。什麼是吉祥物？不是林志祥養嘅寵物係嘛？就好似佢北京參加奧運會就有虎啊、北京歡迎你5隻動物。呢隻神鳥咧係行動黨為我度身訂造嘅。我哋舊年就靠隻神鳥條烏鴉雀，懟冧咗撒狗一輪影彈，懟到班撲街一仆一碌。依家我做咗隻新嘅，底褲着出邊嘅，有翼嘅，係 Superman 嘅神鳥啊，更加勁抽嘅，一隻10蚊雞，你買咗我幫你簽名開檔，特別猛料啊！廣告做完啦，依家我開始演講啦嚇。嗱，最近咩嘢最紅啊？大家睇報紙，不過你睇邊一家中文報、英文報、馬拉報都好，邊個最紅啊？唔係邱光耀最紅，唔係林吉祥最紅，金牌最紅嘅係邊個啊？係聽講林冠英嘅情婦叫小紅，係嘛？好多行動黨領袖都唔敢講噶，我講到傻嘅殺昂，你唔敢講，即係證明林冠英身有屎啊！就好似馬華公會，邊度敢講猜 CD 啊？我邱光耀嚟呢度，今日5000人，我照講小紅，因為點啊？因為林冠英係俾人砌生豬肉，簡直就冇小紅呢個咁嘅，同林冠英有不尋常嘅超友誼關係，呢啲冚唪唥啲撲街講嘅，係嘛？嗱，我講你聽啊，馬華公會猜 CD， 佢最新嘅招數係乜嘢咧？中文字啊叫烏賊戰術，知唔知咩叫烏賊啊？即係所當噴墨嘅，噴到大家黑晒都講咩啊？三媽，係嘛？猜 CD 最中意講咩啊？我哋國陣統治咗50幾年，係啦，我哋成國陣唔係咁完美嘅，我哋國陣都有貪污。不過魏文元上台得4年啫喎，點解你都貪污啊？其實大家三媽。嗱，啲人嘅，如果佢相信猜司機講三媽咧，就撲街啦，你就中招俾咗佢洗腦噶。所以點解佢要講林冠英
又同佢嘅職員有一手，點解咧？好簡單，因為佢自己拍咗鹹帶，猜先啲鹹帶大家都睇過啦。佢自己有鹹帶，佢就以為全世界男人都同佢一樣嘅，所以佢就裝彈弓，無統就屈安華，搞前邊又得，搞啱尾又得，啱又得，句又得，係咪啊？搞完安華，依家就搞林冠英，開始話林冠英嘅仔鹹豬手，啱唔啱啊？林冠英仔15歲，摸人哋嘅黏喎，嗰個黏唔喺邊咧？嗰黏喺香港喎，嗰條女俾佢摸嘅，經過查出嚟嘅係從來未嚟過馬來西亞旅遊嘅一個香港妹，國際棋手第一名嘅。咁嗰條女俾佢哋請到啊！嗰條女嘅父母都講：我非常之痛恨馬來西亞政府搞政治搞到個女都係，個女都未入過馬來西亞，點樣俾林冠英嘅仔摸黏啊？你哋十兄弟個手咁長，啱唔啱啊？咁上次屈林冠英嘅仔啦，今次屈林冠英啊！嗱，仆街啦！猜司機講咩啊？我哋呢家安排馬華嗰啲槍手喺 Facebook、Internet 嗰度咧，就揾民權嘅領袖，第一個揾林冠英祭旗先。就先講你有婚外情，傳咗半年㗎啦，你冇否認就即係有。然後我哋調一個馬六甲嘅呢個馬華工會嘅領維區做事，係個名係日本仔嘅，叫做顏天碌吉，多個字㗎啊！佢就喺馬六甲嘅州議會用咗呢個議會嘅面孔牆嚟問林冠英嘅夫人周玉清：你有冇打人啊？你有冇打林冠英嘅契家婆啊？你做咩咁緊張啊？你緊張就係有啊！咁記者問林冠英嗰啲 Berita Harian、Utusan、DVD 㗎，問林冠英你有冇同人哋嗰個小紅有關係啊？林冠英講：梗係冇啦！你做咩咁緊張啊？你咁緊張真係有。馬華工會嘅邏輯就係啊，蔡司機講你冇緊張啊，你緊張就真係有啊，因為佢以前拍鹹帶俾人捉到一啲都冇緊張啊，係咪啊？當時捉到妻司機鹹帶，佢個表情咩啊？個個馬華工會領袖都有 girlfriend 㗎啦，我唔好彩俾人捉到啫嘛。佢幾咁淡定啊，一啲都冇緊張。你睇到街邊啲狗走水有冇緊張啊？係咪啊？所以林冠英冇做，梗係打撚火㗎。我冇做，你做咩屈我？你做咩咁緊張？緊張真係有。哇！佢哋啲邏輯好簡單嘅。如果一日咧，你傳我邱光耀同李強明兩條友搞基，問到佢，問到我梗係冇㗎。我中意個人啊，邊度中意李強明啊？啊！你做咩咁緊張？你緊張梗係有，係咪啊？所以話馬華工會班撲街啊，真係。唔好意思啊。嗱，我遠講咧最緊滾就係嗰啲啊，北車亂咁北嗰啲啊，即係好掃興㗎嘛，係嘛？大家睇戲都係啊，聽好啊個車主 WW15， 邊個嘅車啊？係咪歐仲矮嗰個棺材車啊？仆街唔該歐仲矮洗走你嘅車啊！嗱，就快10點半，我叫拖車姐拖走去劏你嘅車啊！